我相信唔使我講咧，你都見到啦，出面情況好惡劣，基本上咧有人企唔穩啦。尋晚咧鐵絲網都被風吹冧咗啦，我都要向前傾斜咧，或者站馬先企得穩啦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東網視頻，我係占美。超強颱風蘇拉強勢襲港，雖然尋日凌晨已經掛起8號波，但朝早仲好地地，點知傍晚開始風勢越來越勁。天文台喺尋日6點20分發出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，唔夠2個鐘，發出10號颶風信號，係繼2018年山竹之後，香港再次掛起10號風球。風暴引致本港至少38棵樹倒塌，多區水浸，另外至少有7人受傷。咁樣講啲數字出嚟，各位可能未必感受到個風有幾勁。網上流傳咗一段影片，顯示一名身穿熱褲、橫間條長袖衫嘅女子喺將軍澳景嶺路街頭被強風吹到失去平衡，向前撲之餘，更加被強風將佢從行人路推到出馬路。跌跌碰碰，再次發覺他於風中被拋解。唔知弱不禁風嘅女子被強風吹到趴喺街。喺李鄭屋泳池附近有建築物嘅多塊太陽能板被吹起，再搭喺馬路，攤咗喺行車線。九龍城西九龍警察總部面向天光道嘅圍欄，連同鐵絲網喺橫風橫雨下頂唔緊，向馬路方向冧咗落嚟。壓毀咗一支交通燈，慶幸嘅係冇人受傷。就連另一個出名嘅水浸黑點大澳，天文台原本預計佢有可能出現水浸達到海圖基準面以上3.5至3.8米。事實上喺凌晨時分，水位雖然有明顯上升，但全晚水位最高嗰陣只係一度逼近大涌橋橋底，未有釀成水浸，絕對係可喜可賀。畢竟61年前嘅9月1日，正正係颱風溫黛當年襲港嘅日子，奪走咗183條人命，388人受傷，108人失蹤，無家可歸嘅人士高達7萬幾人。依家嘅香港未必可以想像到1962年溫黛襲港嘅惡劣情況。至低限度，當年嗰種間屋被風吹走、吹散，時下呢一代應該好少見。表面上蘇拉襲港，港府喺應對上算做係 OK pass， 只不過風暴雖然叫做逐漸遠離香港，但善後工作只係啱啱開始。究竟嗰啲被吹到連根拔起嘅樹木，港府嘅清理效率會係點呢？你知啦，蘇拉殺到嚟之前，港官一字排開咁召開記者會，又話發展局統籌安排，盡快移除倒塌阻塞道路嘅樹木。路政署又話會按緩急先後進行清理工作，有關部門更加安排咗5個地方作為被清理樹木雜物嘅臨時擺放地點添。好似好未雨綢繆，晨早為塔樹揾好晒竇。問題係並唔係話揾咗地方安放塔樹就叫做完成工作。事關2018年山竹襲港，當局喺啟德發展區臨時木料廢物收集處擺埋大量山竹吹冧嘅樹木，但落咗波差唔多成個禮拜，依然未全數運走殘樹枯枝，搞到現場傳出陣陣惡臭。有區議員批評臭味影響附近居民，行過都要揞住個鼻奔跑。今次蘇拉會唔會又係同樣嘅錯誤，犯完再犯呢？實在拭目以待。唔知咁仲有風災後嘅復工，週一嘅復課安排，再見真章。尤其值得留意嘅係，之前旺角有大廈接連發生冧石屎事件，發展局局長甯漢豪回應就話，唔排除相關外牆批盪喺簷篷下墜時出現微裂痕，其後再受大雨同高溫天氣影響，使到出現剝落情況。香港地日久失修樓宇之多，甚至收到檢測令都懶理嘅 case 不知凡幾。嗰啲被蘇拉吹到暈、食飽咗風、食飽咗雨嘅石屎，頂唔頂得緊呢？你都咪話唔得人擔心。都係嗰句啦，如果港產官僚平日做好管治責任，個 QC 揸得緊嘅，個基本功做得好嘅，馬步紮得穩嘅，8、90號波都冇有怕啦，對唔對？好啦，大家對於今集節目內容有咩睇法？係 like 搞錯定食花生？投票話俾我哋知啊！